中國的 Deep State 大家都看到現在都發揮緊作用啦。如果習近平連任不到，你證明中國是有一個集團勢力在背後，那啊啲老嘢啦，主要我估啊，中國即係啲退休嘅人士啊，老嘢，反而唔係軍方啊，唔係公務員啊，即係係一個仲有新興嘅資產階級啦，中國裏面啦，咁呢啲人都唔妥習近平。好啦，你話對中國有冇影響呢？俄烏戰爭好明顯就有影響嘅，因為就快就開始二十大啦嘛。嗱，你即係呢個，所以話你有時戰爭其實係為呢個政治服務，你話咁都服務咁。美國佬全盤考慮咧，不單止 Pelosi 去搞到啊習近平冇曬面啦，而家一路施壓咧，連戰爭都係喎，俄烏戰爭用埋佢啦。呢陣遲陣唔得嘅，啊，等你開完個二十大先啦。唔係二十大前咧有個大嘅挫敗啦，嗰度係咁可能都喺度 plan 咗咁嘅，好似係 plan 咗咁嘅。咁如果你讲系战术上啊超限战嘅角度咧，呢啲咧可能都有嗰个因素喺里边。啊，嗱，讲埋几句咁多啦。啊，嗱，首先我哋知佢而家系用紧声东击西战术咧，即系俄乌战争。喺开头咧就话要抢翻南部喺度爽，咁咧故意放出假消息，咁啊分散佢嘅注意力。咁呢个就系声东击西嘅战略啦。普京咧本来就话呢两日要同国家安全啊，国防部高级官员、军工代表开会嘅，又取消咗啦。咁而家唔知点啦，可能佢戏剧性，好似英女王过世咁，好戏剧性突然间发生，完全唔奇嘅。系本来有几个地区准备公投噶啦，系包括扎波罗热啦、克尔松啦，咁啊举行公平，嗰啲人咧已经全部停顿啦。本来系五月举行。推到九月，又迟到十一月，而家就唔使讲啦，根本就已经唔系你嘅地方啦，好快就，所以就唔好再搞咩假选举啦，系。咁啊，呢几个月究竟我谂以万计，唔系几千人喎，我嗰呢几个月啊，咁啊，坦克就几千架咁计。你见好多呢两日啲新闻片咧，佢仓皇撤退咧，好多仲系连整烂佢都未够时间赶住走，咁呢啲系溃败噶啦，喺战略上、战术上，佢要一退几千里，然后重整，咁佢一定系缩翻去嗰两个啊，顿涅茨克、卢甘巴斯呢两个地方，乌东佢嘅势力范围就准备即系喺嗰度组织防线，咁所以唔会一打就打到尾嘅，就适当时候会停低噶啦，系咁啊，佢有啲好劲嘅武器噶嘛，咁啊龙卷风咧、S-500咧。千五十七啦，隐形战机啊，唔系千五系千五十七，咁咧呢啲都唔拎出嚟，咁即系证明佢高科技啊各样啦。虽然拎过出嚟，但系都系吓，咁啊，另外警务一人士男儿几日之内需放弃咗三千里地江河啊，江河日，咁咧竟然都。好似冇咩章法，喂，你退都係有个章法㗎嘛。我知你势大啦，咁我退咁样。咁如果你再睇多啲，佢直情係穿插㗎啦，直情好有战术嘅指挥啦，即係向啲弱嘅地方进军啦，然后包抄啊，咁打呢个布袋战啊，围点打完啦，呢啲咁就做足㗎啦。咁好明显呢就已经令到睇佢败成点啫。但我讲呢就係、是、佢去到一个 level， 佢会停一停。因为基本上国土恢复呢佢就回复经济先。咁北约可能都系希望佢唔好。因为你完咗个战争咁又好似冇咗嗰个 issue。冇咗呢个战争嘅 issue。咁咪回复贸易啊咁呢可能佢唔想。跟住咪话你赔钱啊咁。呢啲呢后续嘅战略即系后续嘅政治啦。咁啊曾经有讲法，希望俄罗斯分翻落去，比如车臣嗰啲独立啊，咁即系搞到佢咁，咁就要慢慢嚟，因为佢有原子弹啊，又唔好俾佢逼到佢癫起上嚟乱咁掟原子弹。但系细成嘅时候咧，咁佢就唯有吓、啊、希望吓、啊、尽量搞翻佢。咁自此一役咧，世界上就两大强国咧就唔系三大噶啦，本来系俄国、中国同美国啊嘛，
即係軍事上得兩個，但係軍事上其實就得翻一個，得翻一個，大家都心知肚明啦，爭咗一代半，即係個武器嘅質素。至於嗰啲指揮啊，嗰啲人哋已經有經驗運用緊。今次你唔好以為係俄烏克蘭打，其實美國人打嗰樣戰。烏克蘭完全信佢，改曬佢嗰個戰略啊、訓練啊、制式啊、武器啊，完全聽曬美國佬講，幫佢訓練軍隊，好明顯嘅。所以佢完全係脱離曬。但係中國咧，中國表面上我係想學俄式，唔係由俄式轉去美式。学紧嘅，比如航母嗰啲佢学美国嘅，即系嗰啲训练啊嗰啲啦。咁你专家或者军事交流，或者你就喺自己做情报，你都知佢嗰套嘢大概系点。但系你冇人哋嘅神髓，更加唔冇就系你冇实际作战过啊。今次打完一场仗，你咪旁观咯。我哋都旁观啫嘛。乜老共啲专家好多嘅，旁观呢啲嘢，学咗都会学到嘢嘅。但系佢里边嗰啲重要嘅嘢，未必会公开俾你知。美国啊，梗系知啦。嗰啲情報戰點用啊？嗰啲資訊戰啊？嗰啲贏咗都唔話你聽點解贏咗啊？係咁呢啲咧，你同人又拉串咗一啲距離咯。係咁，你見咧成個佈局就係咧拖完。而家普京冧你佢冧唔冧嚟咧？唔重要喎、啊，即係呢個國家俄羅斯冧咧，就已經係敗咗咧，就係呢場戰爭嘅後續嚟嘅，一定 follow up。佢會有好大嘅倒退幾十年咧，呢幾十年嚟儲埋嘅進步咧，就一直間倒退二三十年。俄羅斯人咁啊有排受啊，佢哋鬼叫你撐，冇一般人撐喎。最慘即係好似一般中國人撐習近平咁。咁喺西方嚟講，你咪未夠啊嘛！你教訓你一定要全民反省啦，咁樣咁你先有機會改變噶嘛。咁反而希望佢可以飛，即係有翻啲。選舉有翻啲民主，有啲真民主元素好啲啦，因為佢一樣壓制啲知識分子啊、反對派，同中國一樣啦，即係喺俄羅斯境內話就話有選舉又揾笨柒噶啦。咁咧，希望即係佢有個嗰個改變啦。但係人哋跟住係咪仲係諗緊點樣搞俄羅斯咧？唔係喎，因為其實個重點早就已經唔係俄羅斯噶咯，美國係中國喎。咁只不過突然間啊，普京爆出嚟啦，咁嗰度就。招呼你先啦，咁而家就好順利搞掂咗咯。跟住佢下一個目標係咩呢？你要睇佢 plan 啲嘢，美國佬係好長遠。點解呢個月突然間叫阿 Pelosi 去？即係話八月頭已經知俄即係烏克蘭會贏，不過拖住場戰爭，然後幫佢訓練軍隊，係啱啱係你見其實係停滯咗個幾月嘅。呢段時間咪喺台灣嗰度搞下嘢先，嗰度好好先。咁啊喺澤林斯基嚟講，亦都唔急啦，係咪先？年尾爭唔多，聽曬美國佬話啊。所以你咁樣咯，美國點解呢啲陣要搞嘢咧？你又唔遲啲咧？等冬季咪好打啲啊！打仗其實嗰度提㗎，因為啲行軍快啲啊嘛，喺嗰度打仗好打啲。但佢唔係十二十大之前，我搞搞你嗰度輸咧，習近平就崩了。嗱，習近平要面對係咪落台呢個問題？你諗下佢而家面對幾多樣嘢？習近平唔好嘅嘢，面對黨內班老嘢屌柒佢嘅時候，係防疫係啦，經濟係啦，你當係一煲一籃子啦。經濟你可以推比為美帝喎，你換咗李克強上去，美帝係要搞你喎貿易戰嗰啲係啦。咁佢搞得唔好，關係唔好，係你嘅責任啦啩？你班次郎外交，咁你。昨日都讲过啦，掉咗胡锡进走啊，可能嗰啲咩华大妈啊、华春莹啊嗰啲都掉走啦，赵立坚嗰啲王毅啊嗰啲换噶啦，但系嗰啲换都有段时间先至可以搞翻好，而且人哋防你啊嘛，咁我又同意嘅、哦，基本上人哋系防你百年崛起再兴盛啊嘛，咁你换咗冇习近平咁乞人憎都好啦，都唔会对你好噶啦，咁呢个真嘅啊，呢个就系、是。咁啲老嘢唔會明嘅，即係中國啲老嘢。咁問題，梗係你而家呢個啦，起碼緩和啲先啦，係先。叫佢走嘅機會高。你再睇啦，香港俾佢搞彎咗啦，香港俾佢搞彎咗，香港經濟，跌咗20%啦，地產而家係崩潰前夕。你唔好聽嘅咧，香港而家係崩潰緊嘅，而毫無跡象顯示可以停落嚟嘅。向下嘅趨勢，人才外流，百業蕭條。
开始食二手饭，哎，开始有人行黑，开始抢劫。抢劫唔系金行添啊，而家打佢啲阿婆啊，咁啲小店老板，开始有呢啲咁嘅现象出现，好嘢嚟嘅。你仲走出嚟喺度，哎，黑警、黑暴啊、细路啊，搵咁嘅你，搵啲咁嘅差佬出嚟喺度做啲宣传。啲细路系为咗社会公义出嚟争啊嘛，佢唔系为咗抢嘢啊嘛。到啲细路为咗冇饭，冇饭开，对社会不满出嚟抢劫、抢银行，你就大捻镬啦。嗰阵你就知啦，佢都系出嚟争民主好啲啦，啱啱咁啊？哎，而家香港系咁嘅情况，香港好弊噶啦。哎，我话香港嘅弊咧，你唔好睇轻先啦，拖死都共。哎，佢再唔喺香港度搞掂，因为你要同外边改善关系，你第一个桥头堡其实就系香港，亦都最易做。哎，你俾面英国佬，香港系你搞翻香港好咧，就系俾面英国佬，就即系俾英国佬就帮你税美国佬噶啦嘛。哎，仲有得搞嘅，有两制咁样，虽然系假假地嘅，所以我唔系好介意。你習近平連任咯，咪撲街咯！你撲得勁一啲，我哋受個難啊耐啲，受苦啊耐啲，但係老共最緊要撲得硬一啲啊嘛！而家咧都硬噶啦，依家都好撚硬噶啦，經濟係咁啦，外交就彎曬啦。台灣咧，習近平而家你班戰狼出嚟牙撚刷咗咁耐，每一次即係過去嗰個月，五團人跟住你。做嘅嘢日日搵飛機去飛，已經唔鬼睬你。跟住兩隻巡洋艦，係洗過台灣啊，大隊軍隊，你係咁軍演，係五而且各國使團陸陸續續好似去朝貢咁啊，去台灣嗰度攞彩打卡，各國嗰啲議會代表都去啦，係你外交上係大失敗，而你只係日日喺度鬧，堅決反對，堅決反對，堅決反對，必要措施反制。冇撚用喎，係冇撚用。你睇呢個咧，到時而家呢個適當時候，順便搞一搞俄羅斯、烏克蘭嗰度攞啲戰果出嚟。我話咧，嗰呢啲嘢佢幾時攞都得㗎，基本上佢中意遲多兩個月又得，係咪？早啲又得。喺呢個時間啱啱你開會前推多你啲嘢，你撐佢啊嘛。佢係揾2月22號，你2月20號你個冬季奧運員佢嚟訪問，傾完偈簽完合約。然后佢进攻嘛，全人类都觉得俄国同中国通咗声气先，系啊，事实上都系啊，先至打呢场仗啊嘛。佢嘅荣辱同你黐埋一齐嘛，你习近平就睇错咗咯，咪睇错咗咯，好明显咯，你买错咗咯，你成个中国啲红粉都买错咗咯，咁又梗系觉得自己冇错乜赖呢个习近平，系咪？点解唔早啲撑佢啊？咁诸如此类啊，一系撑佢，一系唔好同佢 friend 啊嘛，一系。咁你就要穿就而家咁啦，又叫做撑咗佢，买咗啲平石油卵醒咁，嗰啲嘢始终系细眉细眼嘅利益啊。咁你但系输咗成个外交嘅阵势，系咪？跟住你自己都明噶，实系针对中国噶咯，搞掂俄国佬，仲唔全个北约加埋美国下一个战略上嘅目标，台海嗰度，亦都睇死你打唔赢。今次士兵器嗰度下嘢又系紧要。试过晒，你搞军演，你喺到嗰度搞军演，射飞弹，亦都睇晒你啲参数啦，判断到你耳仔底啦，系咪？当然唯一一样嘢唔敢同你比拼嘅就系掟原子弹啦，因为大家都同冚家铲噶嘛。但系除此之外，冇一样嘢唔敢同你啲。佢美国甚至唔使啊，好似乌克兰嗱，同台湾讲嗱，乌克兰咁，佢哋点啊？咁你制唔制啊？咁？我相信台灣人都滯，即係唔係死咁多人嘅情況啦。當然，烏克蘭而家死咗，烏克蘭本身2-3萬，但係俄國佬死多佢一倍。咁啊，台灣戰爭唔使點，因為隔咗200里，係高科技，即係戰艦、潛艇加飛機加導彈，導彈亦都唔能夠打民居，你打民居就我打翻你民居，大家唔家產嘅啫。咁啊，日本加台灣。足够防卫打一场有限度战争 （limited war） 打唔上啊，大家一定要停啦！你睇乌克兰都系，我觉得好唔停，而家就越嚟越弊啦，系越嚟越弊啦，压力甚大啦，系。所以我哋睇俄乌战争，我唔系净系睇佢影响俄国、北约呢啲，当然系大战略系啦。但系背后最问题大就系，如果俄国输咗，
北约已经解除威胁啦，嗰边系咪交俾乌克兰得啦？继续俾多啲武器佢，摆晒喺前线。咁俄佬于世都唔敢东啊西抗噶，成个欧洲都好安全啦。然后就监佢买翻啲平石油气用，咁就算噶。好明显嘅胜利已经系在写在墙上啦。欧洲咁下一个东西方最大嘅目标系边个咧？仲系好强大嘅。共中华人民共和国嘛，所以香港虽然系受气啲，而家俾我你啊，你俾啲咁嘅啊，李家超啊，啊，即系啊，强啊，啊小强啊等人喺度养嚟养去咁样啊，但系其实强弩之末，你见老共之后咧，佢唔靠香港，佢冇法子同西方改善关系，冇法子贸易啊嗰度打翻开个门路，系咪？讨好啊西方，讨好人啊要，你唔好以为佢好捻巴闭，唔掂佢就要噶啦，系咪咁讲啊？形势比人强啊嘛，好长气就唔算长气，今日几精简噶嗱，除咗呢个战场皆阴咧，咁第一个战场情况，我哋出大家又冇，我都算系担心咗一轮嘅逆转啦，已经明啦，明朗噶啦，其实虽然未赢晒，但系个势嚟啫嘛。过咗啦，个势已经倒转咗啦，系好清楚倒转咗，军事上倒转咗啦，咁系时间问题啦。俄乌战争完噶啦，跟住俄国系衰噶啦，普京系衰噶，跟住习近平都会衰嘛。即系如果俾佢，即系中国嘅 deep state 啊，我当佢系中国嘅有钱阶级啦吓，同呢个上一代嗰啲老嘢啦吓。咁中国嘅啲势似乎系呢啲人有势力，共产党里面佢都有力量。如果自认为要换人咧，咁佢就好似杂婆咁嘅啫，就只点样安排，怪晒佢，又唔系我哋会怪晒佢。咁但系啲元老未必怪晒佢，因为都系美帝太强大，要佢委屈下走人。咁咧就系佢会唔连任到啦。我觉得嗰、那个。即系嗰个趋势其实就好明显，就系、是、呢个俄乌战争呢、这个转变咧，喺中秋节嚟呢个转变咧，俾到我嘅一个即系大战略方向嘅改变嘅启示，系你睇下准唔准啊 ？So far 都算准嘅，我呢方面好完啦。